a big promotion, but now I'm not okay to drive. Tomorrow I will wind up out cold on my way to another bar. 好啦，今日又好得閒啦，咁啊得閒同邊個咧嚇？呢一位咧係我嘅朋友，好耐冇見嘅熒光幕就係啱啱讀咗兒童心理學嘅博士陳慧珊 Flora 啦。而家要介紹俾你就係介紹俾Mahogany呢個 eyeliner。其實咁多 eyeliner 咧，全城嚟講，我真係覺得呢個色係最靚㗎，好自然㗎。喂，阿靚女過嚟，佢條眉應該用咩色咧？唔係，因為我顏呢個手法顏色同埋你嘅頭髮。Mahogany 啱啱佢。Mahogany 成 OK 嘅，好靚個嗬，即係可能加少少深啲嘅啡啡地、深啡灰啊。其實佢呢個灰啡色入面帶咗少少綠色㗎，咁所以佢會襯到你個頭。如果你真係想擦 soft 啲咧，我呢個 set 到powder，呢個係我成日中意北方。如果你想 intense 咧，你可以畫完個眉筆之後加少 powder。我冇你哋 professional， 所以都係識用呢個。眉筆之後再畫 powder。OK， 明白。好啦，我哋又學到啲嘢啦。眉筆畫要加 powder。OK。其實咧，我今朝咧就由11點啦已經化妝㗎啦，因為今日真係要好勁，走4場。我而家係第2場，我仲有2場未完嘅。而家我妝開始溶啦，溶啦我而家就印啲粉。印啲粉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其實呢一個牌子咧，呢個牌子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嗰個眉筆。so far 喺城中冇揾咁耐顏色，我最中意都係啲顏色。啲顏色頭先我都講咗啦，同阿慧珊都講緊係 Mahogany。咁 Mahogany 咧，頭先阿 Sharon 就教我哋咧，就應該用支筆畫咗之後，就再用啲眉粉擠上去，就非常之靚。咁而家我哋示範一次嚇 ，OK？ 呢個筆其實本身就咁畫已經好 soft 㗎啦，同埋好夠顏色嘅。咁如果真係畫完之後想個顏色再均勻啲咧，咁可以用翻佢後面跟埋嗰個插頭，輕輕印一印，咁令到個色更加均勻。但係有時如果想整體個眉形再出啲啦，同埋再立體啲咧，咁可以畫完之後咧，用翻一個淺一度嘅眉粉 on top。我要淺一度㗎，點解要淺一度咧？因為如果你再深啲嘅話，成個眉可能太濃啦。哦。咁你想立體感重啲咧，咁可以用翻輕輕淺啲，係同一個通嘅顏色。OK。今日學到嘢啦啩，嗱記得啦，Mahogany色，再揾一個成個通差唔多一樣嘅色咧，但係要淺一度，咁啊再掃翻少少個眉頭同埋眉尾咧，就好完美㗎啦。多謝 Sharon。